大家好，我係如是我聞。咁我呢次就想同大家發下牢騷。事緣就係話喺Donald Trump 成功斬售呢個哈梅內伊之後咧，我就喺 Meta 嗰度寫咗一個 post。咁我喺裏面就指出一樣嘢咯，就係話而家成個網絡都喺度流傳伊朗人上街慶祝呢個精神領袖遇刺啊嘛。咁但係有一樣嘢我諗好多人都冇諗過，就係話假設而家Trump就心臟病發死咗，咁大家覺得美國出嚟慶祝嘅人比較多，定係而家喺伊朗慶祝哈梅內伊死咗嘅人比較多？咁當然喺呢度又再補一句啦，就係話我自己就係唔會慶祝嘅，咁同埋我就話我會覺得無動於衷。不過問題就係我根本就唔係美國人咯，所以嘅諗法其實係唔重要。咁但係睇到呢個 post 之後咧，有一啲侵粉就覺得心靈受創，於是佢哋當然就即刻展開人身攻擊啦。而其中一位仁兄甚至係多次將我叫做共狗。咁不過呢個當然就係好好笑，因為我只不過係話我會覺得無動於衷啫嘛。而對於呢啲侵粉嚟講咧，你似乎係要痛哭流涕先得嘅。咁不過更加重要嘅就係佢哋嗰種唔願意接受現實嘅鴕鳥心態。因為無論你有幾中意Trump都好，你都要承認就係有好多人都真係幾唔中意佢。如果你睇下最近嘅一啲數字嘅話咧，佢喺唔同類別嘅美國人之間嘅支持度都係有大幅下滑嘅趨勢。即係好似我哋前面所講嘅美伊戰爭咁樣。咁喺戰爭前夕嘅民調就顯示咧，只係得21%嘅美國人係支持美國攻打伊朗，而反對同唔知道嘅比例就分別佔咗49%同30%。咁如果都係攞呢個嚟同伊拉克前夕嘅數字擺埋一齊嘅話咧，呢個數字都可以話係低到極點。因為當年支持布殊出兵嘅比例就有成72%。咁當然我哋都知道美國人後來有幾後悔入侵伊拉克啦，不過至少佢哋一開始都支持呢場戰爭咯。而Trump就係連呢個一開始嘅支持都冇。至於開戰第3日嘅另一份民調就更加指出啦，就話喺10個美國人裏面咧，大約有6個就係反對美國嘅空襲行動，而其中有好多人都表示佢哋根本就唔認為Trump有任何長遠嘅計劃。因為如果從Trump以往嘅作風嚟判斷，佢本來就諗住可以好快完成斬首之後就了事。咁但係伊朗始終都係一個中型嘅強國咯，所以即使係喺你殺咗佢哋嘅一啲領袖之後，個政權都唔會就咁崩潰。即係好似以色列對付哈馬斯都用咗2-3年啦，係咪？咁所以我喺呢度就想講翻呢個所謂侵粉嘅現象，就話佢哋個腦入面到底發生緊咩事？因為你會發現就係佢哋同正常人嘅諗法都真係幾唔同。即係如果我哋真係要嘗試理解呢個侵粉嘅思維方式嘅話，咁我有一點就係至關重要，而呢個就係你要將左膠當係你最大嘅敵人。即係好似呢啲咩女權主義啊、變性主義啊，又或者係呢個種族多元主義咁樣。咁呢啲都係民主黨喺度分裂社會，而Trump就係嚟幫美國撥亂反正。因為正如美國有一個叫做 Jimmy Dore 嘅棟篤笑大師所講啦，就話點解美國嘅統治階級會咁積極推動呢啲所謂覺醒文化嘅嘢咧？因為佢哋就係想你憎恨你嘅鄰居。因為如果所有人都將精力用喺同鄰居鬥爭嘅話咧，咁佢哋就唔會一齊去反對統治階級啦，係咪？而講到呢個統治階級咧，佢哋最主要做嘅嘢就係有2樣。咁首先佢哋當然最希望達到嘅就係呢個財富嘅集中化啦，而呢個就係通過扼殺成個中產階級同埋中小企。咁喺成個新冠病毒肆虐嘅期間咧，我哋都睇到呢種情況喺度加劇嘅。至於第2樣嘢又係咩咧？就係無止境嘅海外戰爭。因為正如維基解密嘅阿桑奇所講，就話呢啲戰爭根本就唔係要嚟贏嘅，而係要用嚟揸乾西方國家嘅國庫。咁所以從呢個角度嚟睇，美國嘅2黨其實都冇太大嘅分別，因為佢哋服務嘅都係呢啲統治階級。即係好似美國就有一句俗語，就係話無論你投票俾邊個，你最後都會得到麥凱恩。意思真係一講到打仗，美國嘅政客都會不分黨派去支持。咁當然有好多人就覺得Trump係例外啦。不過如果係從呢1-2個禮拜嘅發展嚟睇，佢絕對係同呢啲腐敗嘅政客冇分別嘅。咁所以以上就係侵粉嗰種敵我二分嘅思維啦。就話如果你唔支持Trump嘅話咧，咁你就係企喺呢個邪惡嘅民主黨嗰邊。
不過呢個當然就係非常之幼稚啊，因為其實右翼都會成日批評阿 Trump 噶嘛，而且佢哋嘅批評絕對係唔會少於左翼嘅。即係我就唔知大家有冇聽過一個共和黨嘅眾議員就叫做 Thomas Massie 啊。咁喺成個共和黨，而且係成個眾議院裏面，佢就係少數真係堅持要解密呢個 Epstein Files 嘅眾議員嚟。因為雖然阿 Trump 一開始就用呢樣嘢嚟競選啦，咁但係當佢後來揾咗呢個 Pam Bondi 嚟做佢嘅司法部長之後咧，阿 Bondi 又話根本冇呢個所謂 client list 咯，即係話佢哋根本就唔知邊啲人有同 Epstein 往來。咁喺 Massie 嘅不斷催逼同埋佢所帶動嘅公眾壓力之下咧，佢哋先至係被逼要去解密呢啲檔案。咁當然解密嘅都只係一半嘅檔案啦，而且喺一啲奇奇怪怪嘅地方咧，你都會發現有好多資料係俾人塗黑咗。咁不過點都好啦，呢個有好大部分都係 Massie 嘅功勞啊嘛。咁所以喺好多美國人嘅心目中咧，阿 Massie 就好似成為咗英雄一樣嘅存在，而民間推舉佢去選總統嘅呼聲都幾高。咁但係咁樣當然就令到阿 Trump 好難睇啦。於是佢就不停喺度攻擊阿 Massie 咯，而且更加令人發指嘅就係咧，佢竟然係將佢嘅支持者入面堅持去追究 Epstein 事件嗰啲人叫做弱者。咁好明顯嘅就係咧，呢個就係大大打擊咗阿 Trump 嘅民望。不過好多親粉當然都當睇唔到啦，因為佢哋就會同自己講話阿 Trump 起碼好過民主黨。咁其實稍為諗一諗咧，你都會覺得佢哋真係幾可憐。咁所以最後剩翻少少時間啦，我就想簡單講下呢個中美博弈嘅問題，因為好多華人親粉就將阿 Trump 當係中共最大嘅敵人咯。咁所以如果你唔支持阿 Trump 嘅話咧，佢有時候就係直情會將你叫共匪。而當佢哋睇到阿 Trump 活捉呢個馬杜羅啊，又或者係當佢哋見到哈梅內伊被殺嘅時候咧，佢哋都會無條件咁去支持，因為呢啲都可以做到削弱中共嘅效果啊嘛。咁我哋都知道就話呢啲軍事行動其實根本就同民主自由冇任何嘅關係，而呢啲親粉就話佢哋係反對中共嘅獨裁專制。咁但係如果係喺對自己有利嘅情況之下咧，美國係完全可以接受一啲極度專制嘅政權，而且更加可惡嘅就係佢哋直情係會諗都唔諗就推翻一啲佢哋唔中意嘅民選政府。咁就可能就話佢哋有時候都代表正義啊，不過我哋呢啲就叫做選擇性嘅正義啊嘛。而選擇性嘅正義其實就係同邪惡冇分別，即係好似而家就有一個警察啦，咁佢執法嘅時候咧，佢就係會以對方嘅膚色嚟決定執唔執法。咁請問呢個就有啲咩正義可言呢？咁不過點都好啦，我呢一集就講到呢度先。如果中意前面嘅內容，就不妨俾個 like 同埋訂閱啦，呢個都會成為我哋好大嘅動力。